個好樂觀嘅人咯，其實咁但係屋企人對我嘅要求係好高好高嘅，我就唔係嗰啲俾人就由細到大俾人就晒咁樣，係一個公主咁，絕對唔係。咁我喺屋企係要做家務啦，咁亦都係有好多嘢，即係都係要自己去做。咁但係我亦都好多謝我爹哋媽咪佢哋呢一個教導方式，我就好想做一個 lifestyle 嘅牌子，咁所以嚟緊陸續其實係我會出童裝嘅。其實我喺做生意上面仲有好多嘢需要學習啦。咁我覺得喺我呢個年紀可以做到呢一件事，我亦都即係都已經覺得都算係咁樣樣。咁呢一個年紀其實捱下，我覺得 OK 咯，我接受啦。係辛苦嘅，但係我覺得婚姻係一樣好美好嘅一樣嘢嚟嘅，對我嚟講。咁首先就係咁我嘅爹哋媽咪佢哋係即係佢哋其實喺我成長中佢俾咗好多愛我啦。咁我覺得一個 family 係即係好重要，係一個好重家庭觀念嘅人嚟嘅。咁我亦都好希望有自己一個好好嘅家庭。咁然之後就係我又好中意小朋友嘅婚姻，如果可以係去到係真係一個互相扶持、互相進步，跟住係即係無論點樣都好似有一個人喺背後去支撐住你咁樣，呢一個感覺係好 sweet、好窩心。